完未啊？你做未完啦，做完啦，仲有5分鐘喎，你咁快收工？啊！下個星期啦，你做咩唔係有個客喺度啊？邊個客啊？咁多個客？呢邊個客？係咪㗎？係啊，特登講過嚟，啱啱遲咗少少。咁行咯，快啲啦，先講啦。快啲啦！要嚟一齊睇。OK， 咁5分鐘而家就開始啦。咁你就周圍睇咯。咁啊，房間、廁所、廳、廚房。OK，我陣間仲要趕住去幫隻貓去相睇啊，跟住我陣間仲要淋花啊，咁好多嘢㗎。OK，我要走㗎啦。OK，你唔使理佢，佢係咁樣㗎啦。你睇下呢個盤真係抵嘅，你睇下嗱，你見到咧呢度啲盤咧，呢間真係平㗎。喂，我過嚟同你睇下先，過嚟先。嗱，咁呢個係個3房單位啦，呢個係主人房，我哋過嚟望下啦。主人房好正，過嚟啊！呢度。哇，呢個主人房個景幾舒服，你睇下呢個 feel 先啦。你主人房喂，真係夠鐘啦，我真係要走啦，真係。喂，唔好咁樣啦。我啲花等緊我，隻貓又等緊我，真係。唔係咧，趕時間我啫。頭先嘅問題已經唔係問題啦，我隻貓已經好獨立嘅，同埋啲花咧，我發覺咧陣間會落雨，所以我陣間咧好多時間。陳太，不如我慢慢帶你睇清楚啊！呢個 project 咧主要其實有3棟嘅物業啦，喺2022年落成啦，咁總共有400幾戶嘅單位。咁而家我哋在座呢個單位咧，其實係最高嗰一棟嘅。咁其實你見到出邊咧，望到好遠嘅景咧，其實可以望到city 啦。咁如果你話新年嗰陣時咧，其實會見到雪梨橋嗰度有煙花景添嘅。咁呢度見到一個好開揚嘅180度嘅景觀啦。咁再睇埋呢邊咧，佢個露台咧都可以擺到個 sofa 啦。咁你平時可以出嚟欣賞下呢個景觀啊，都有一個位置去俾你去 enjoy 下呢個 view。另外我哋可以見下門口就入嚟咧，其實嗰個 floor plan 其實你見到就廚房啦，加呢個飯廳、客廳咁樣設計，全部都係四四方方啦，咁就唔會嘥咗一啲嘅走廊位嘅。廚房嗰度咧，佢亦都設計咗一個open kitchen 啦，咁同埋一個好靚嘅一個 island 嘅位啦。咁我最主要特色嘅話，我覺得嗰個星盤嘅位置，你可以擺嘢、洗嘢啊，都有充足嘅空間。呢個樓盤咧，佢已經包設咗微波爐啦、焗爐啦、煤氣爐啦，同埋洗碗碟機喺呢邊嘅。咁我可以帶大家去睇下其他嘅房間啦。咁呢個係書房，其實書房絕對可以做成一個睡房啦。你見到擺咗一張單人床啦，而最特別就係佢全部都有開揚嘅景觀。另外呢邊咧？另外呢邊嘅房間咧就相對地大啦，同埋光線咧，你見到咧，而家大概係11點鐘啦，你見到光線都絕對充足嘅。OK，咁我哋再出嚟睇間房。而呢邊咧，我哋就係一個主人房啦。OK， 主人房頭先一入嚟咧，見到左右兩邊咧都有個衣櫃嘅，好似一個 walk-in closet 咁啦。其實佢呢間房嘅景觀咧，亦都係好開揚，你唔會見到其他嘅 building。咁都係啦，其實除咗三邊落床啦。床頭櫃之餘都有咗好多嘅位置。我哋入到嚟主人房呢邊咧，咁都有套房嘅設計啦。咁佢洗手間咧，咁啊相對地一個係簡約啲啦，所有嘅 storage 嘅位置都充足啦。而我哋行翻出嚟廚房嘅呢一邊咧，都係一個好 modern 嘅洗手間啦。而隔離咧，呢間咧其實係個 laundry 嚟嘅。咁既然有時間，陳太，我哋不如睇埋嗰啲呢個設施啊。其實呢個盤咧，啲設施係好正嘅。OK 嗬，有時間咯，絕對冇問題啦。呢邊
咁我哋呢個盤咧，其實就係3個大廈 building 加埋400幾個單位去一個大型樓盤嚟嘅。咁所有嘅設施咧，基本上就喺我哋中間呢一棟叫做Langston Central 入邊。咁啊有一個 coffee shop 啦，樓上有 gym， 有 swimming pool， 有 yoga room， 有一個俾人哋讀書或者做嘢嘅 co-working space。然後去到樓上22樓咧，即係頂樓第2層落嚟咧，有一個好大嘅 Sky Lounge， 好正㗎。陳太，我哋去睇下啦。咁陳太，你睇下呢個就係個 Sky Lounge 啊，幾大係，同埋咧呢度有2個廚房，咁所以你平時有大型 party 咧就可以上嚟搞啦。咁而且你垂直嘅話咧，呢度行出去咧，仲有個好大嘅露台可以睇到 city 嘅，睇下呢度啊，呢度望翻出去咧就係 city 啦。咁然後咧佢個 Parramatta River 去翻5 Dock 啊，嗰邊放煙花喺度，咁樣一齊喺度爆，好正嘅陳太。咁我哋留喺呢度啦。咁首先有個 gym 啦，然後對面有個coffee shop 啦。coffee shop 隔離咧仲有日本嘢啦，有間韓國餐啦。咁然後啦，對面呢度咧亦都有間超市 IGA 係啦。咁所以你平時簡單買嘢咧，樓下呢度基本上可以解決到噶啦，係啦。咁然後再由 IGA 咧，我哋斜對面就係火車同埋地鐵站啊，2條線可以去 Chatswood， 可以出 City， 可以去 Eastwood， 非常之方便。Hello 陳太，睇完之後覺得點啊？你想睇埋周邊啲環境先，梗係冇問題啦。咁不如跟我車啊，我帶你周圍去睇下。咁地鐵站啦，其實我哋嘅樓盤咧行過嚟講緊係50米左右嘅咋，咁就係啱啱 IGA 個位行過嚟。陳太，咁你有冇小朋友啊？你有8個小朋友？咁你真係要揀 Epping 啊呢度。你有男有女，有大有細，我一定帶你去睇下啦。其實呢邊如果你話小學啊 ，Epping Public 啦，係啦，中學有公立學校啊，有 Epping Boys。同 Cheltenham Girls 啦，even 教會學校咧都有好幾間俾你揀嘅，咩小朋友都可以照顧到噶啦，係咯。咁仲有大學，大學都冇問題啊，一個站去隔離 Macquarie University， 你話幾方便咧？陳太，咁我哋睇埋呢個超市啦。係咯，咁啱啱講咗火車站，而家另外呢邊咧，其實就係 Epping 早期啲比較早多啲鋪頭啊，啲商業嘅嘢喺呢邊嘅，係啦。咁隔離啦，呢度有個市啦，咁所以你話 IGA 如果比較細嘅，就有間大間啲嘅 Coles 喺度啦。咁而你見到周邊都有好多鋪頭嘅。陳太，咁今日都睇完啦，我哋點啊？睇成點啊 ？OK 啊？係啊。OK 就好啦。咁我聽講你啱啱你話要出 City 啊嘛，咁我哋一帶你嚟地鐵站，咁你其實自己搭出去都 OK 嘅，幾個站20分鐘左右就到噶啦。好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陳太。
咁今日咧帶大家睇完呢一個樓盤啦，咁用咗一個比較唔同嘅方式同大家去呈現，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咧？其實我都想趁呢個機會咧講翻我哋公司嘅 service 啦，我哋由新樓嘅購買啦、二手嘅買賣啦、物業管理出租啦，同埋幫租客去揾租盤呢幾個 service 嘅。咁點解特登喺呢個盤嘅時候講呢？因為其實我哋喺呢個 Langson 嘅樓盤呢，我哋基本上啱啱講嘅呢啲所有 service 我哋都涉獵晒喺呢度發生過。如果大家對於呢個二手盤有興趣嘅話咧嘅本地買家啦，咁其實都可以直接聯絡我哋啦，或者一啲海外人士亦都對呢個區有興趣嘅，其實都可以聯絡我哋嘅。我哋都有其他嘅樓盤都可以介紹俾大家。咁而對於而家現有嘅業主啦，如果你想放租啦或者放售啦，其實都可以聯絡我哋啦。OK？咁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係啦，咁都遠遠超過咗你原先講個5分鐘。我都要翻去照顧我隻貓同淋花。又要照顧翻隻貓。係好，咁啊係咁多先。OK， 好，拜拜。Thank you， 拜拜。成點啊？覺得 OK 啊嘛？係咯，咁你而家做乜嘢？頭。你見到啲人點樣？係喎，我仲諗緊你做乜嘢？OK，嚟一次。